南乳炆蓮藕豬手係香港嘅經典美食，多人嘅心頭好。諗起呢個餸都會流口水。豬手大南乳嘅鹹鮮味，野味軟糯香鮮，有豐富嘅骨膠原。蓮藕鮮甜好食，利腸胃，容易做，係過節團聚嘅美味佳肴。首先請大家訂閱呢一個頻道，分享點讚同埋按小鈴鐺，就唔會錯過下期美食視頻。材料有豬手、蓮藕、薑片、乾蔥頭、蒜頭，調味有南乳、鮮味蠔油、紹興酒等。豬手嘅出水材料，詳情請看視頻下方嘅 info box。豬手呢就用清水沖洗乾淨咗啦，加入足夠蓋過豬手嘅清水，幾片嘅薑，加入大概2-3湯匙嘅紹興酒。豬手冷水下鍋，我哋加蓋，用大火首先將佢燒開先。2磅半嘅蓮藕用清水沖洗乾淨，用刨去皮。蓮藕就已經洗淨去皮啦。將蓮藕切成1/3寸至1/2寸厚嘅片。蓮藕就已經切好備用。出水嘅煲，加蓋，用大火燒開啦。用中大火出水佢10分鐘。就已經出水咗10分鐘啦。將第一批嗰啲泡咧，啲血泡咧都攞走咗嘅，好多嘅血污出咗嚟。出咗水嘅豬手咧，我就放喺啲冷水嗰度啦。咁北美啲水咧就係好凍嘅，豬手嘅皮咧即係整到佢好凍咧就會爽啲嘅。要換水啦，因為咧嗰啲豬手嗰啲熱力都將個水整到暖咗啦。我啲豬手咧就將佢表面嘅血污清洗一下，骨髓位咧有污糟咧，我亦都將佢盡量攞走，摸一摸佢有冇一啲嘅毛啊，除去啲毛，將所有嘅豬手都咁樣清理乾淨佢先。咁我哋清洗完第一次咧，換一啲嘅凍水咧，又將佢浸泡一下，亦都再清洗一下。污物咧都已經係清洗乾淨噶啦，毛咧亦都唔係好多，咁所以咧呢一批嘅豬手係好好，有大概3磅2盎司嘅豬手啊，2/3就愛嚟做呢一個嘅蓮藕南乳豬手啦。換水又再浸下佢，我又揾啲冷凍嘅水浸一浸佢添，大概8分鐘啦，有8小磚嘅南乳啦。咁呢個南乳呢，佢嘅味道呢係帶鮮味嘅。咁我哋呢就用個叉將佢壓碎啦。我仲有大概1湯匙嘅南乳汁，佢唔係好鹹嘅，所以我哋可以落咁多。你用嘅南乳啦，如果佢係好鹹呢，咁你就適量減少佢啦。用大火燒熱一個平底生鐵鑊，開始燒熱啦。加入大概2湯匙嘅油，咁就爆一爆香我哋嘅薑片先啦。乾蔥頭呢就放落去爆一爆香佢。我仍然喺個大火度啊，因為北美嘅電爐呢係比較慢熱啲嘅。爆一爆香佢啦，翻到另一面爆香。薑呢係嗰個邊呢係轉色噶啦，蔥頭呢亦都有少少嘅顏色喺嗰個嘅表面。加入我哋嘅蒜頭，輕輕爆一爆佢啦，亦都將個蒜頭嘅香味呢係輕輕釋出嚟。放咗蒜頭落去嘅時候啦，就將個火轉去呢一個嘅中火，偏大少少嘅火。如果咧你個爐係猛咧，你可能就需要轉去中火。所有嘅南乳同埋南乳汁放咗落去，醬料都好多，都係用緊一個中火偏大少少嘅火，要將個南乳醬咧係炒香佢。哇，好香！醬咧就輕輕炒到好似咧同啲油咧係混合咁啊，仍然係一個中火偏大少少嘅火。可以加入我哋嘅豬手兜炒一下啦，係有大概2磅半嘅豬手嘅，即係話我哋未曾出水之前呢個重量係2磅半。豬手呢係盡量先有呢一個嘅南乳醬，將嗰個醬香咧炒入個豬手度。
咁我都係需要一啲嘅時間嘅。個醬香咧同嗰個豬手係混合得更加嘅均勻一啲，炒一陣，炒佢1-2分鐘咁都可以嘅。紹興酒啦，咁我就灒大概2-3湯匙，等佢釋出個酒香啦。哇！開翻去一個中大火，等個酒香咧係可以釋出嚟，醬咧就滾起啦。咁我哋兜炒多2下，就加入我哋嘅大滾水，蓋過呢個豬手嘅面，1湯匙嘅鮮味蠔油。加蓋，用大火將佢燒開，好快又燒開咗啦。所有蓮藕咧加晒落去，就將佢同啲豬手混合均勻啦。將蓮藕嘅甜味咧就煮落成個餸度，用大火燒開先。快咧又燒開啦，咁我哋就將所有嘅材料咧就會轉去到一個嘅 Dutch oven， 一個鑄鐵鍋嗰度，或者轉到去任何一個耐熱嘅煲嚟燜煮都得。用個鑄鐵鍋咧，我就唔係好使睇火噶啦。所有材料咧就轉咗一個鑄鐵鍋嗰度啦。個醬汁咧加多咗大概大半杯嘅水，可以盡量蓋過呢一啲個材料啦。用大火燒開，加蓋，轉到去中火偏細少少嘅火，煮大概1個鐘頭零15分鐘。咁期間咧，我又打開個蓋嚟，將佢攪動一下，等佢均勻嘅受火啦。盡量將啲豬手放喺個醬汁度，繼續嚟燜煮佢啦。又加蓋，繼續將佢煮埋其他嘅時間啦。就燜煮咗1個鐘頭零15分鐘啦。咁我睇一睇，好腍啦，一插落去就得啦。將佢移動下啲位置啦，蓋關火，讓豬手喺爐上靜置放涼一啲。南乳炆蓮藕豬手，而家係放涼咗佢啊！哇，你睇下幾多骨膠原，唔需要埋芡啦。試過未啊？味道非常好，味道已經夠啦。咁所以呢，我就唔再加呢個老抽，用中大火加蓋將佢燒開先啦。南乳炆蓮藕豬手，我試食過，哇，好正！南乳呢入晒落啲豬手度，同埋個蓮藕度。咁呢，蓮藕係帶甜啦，南乳嘅鹹鮮味咧，亦都進入咗去豬手。雖然你見我用咗好多嘅南乳，但係咧係啱啱好，好讚，好正。咁愛嚟餸飯啦、餸粉麵啦，都係超好食嘅。呢個餸係好容易煮嘅啫，極度推介大家整嚟食，非常之好食。小廚 Sandy 推介各地美食烹調，記得訂閱啦！